我係阿 West 啊。咁講翻上場提要先啦。上場我俾四紅彩同四連環呢，都俾隻嘉應駿馬懟冧咗嘅。咁睇翻上條片，你哋就會明點解嘉應駿馬可以頂到第四㗎啦。咁我哋去片黃旗舉起，一出閘嗰陣時呢，其實有紅利都快嘅，快過嘉應駿馬嘅。但係佢冇即時埋欄咯，妙玲瓏有頂一頂佢咯。咁前幾場走勢正常，佢應該要快過隻妙玲瓏懟上去。但係梁家俊就捉一路捉啦，咁又俾嘉應駿馬埋咗欄慢放，跟住佢就走二碟。前嗰兩場有紅利都唔係咁跑嘅，跟住又懟翻上去拍翻住嘅嘉應駿馬，結果呢，就啱啱俾嘉應駿馬跑第四。咁梁寶就搶晒口啦，追唔切啦，第五啦。咁臨場落飛檔其實好似睇到咁嘅，佢落飛就係落嘉應駿馬、梁寶同埋梁區好友。咁梁區好友我就有嘅，咁另外嗰兩隻都有啦。咁所以就上場爭些少做唔到啦。咁今日再睇翻我介紹邊場啦，我有介紹第七場嘅，咁呢個就由佢先啦。第七場，好，我又係逐隻講翻啦。咁第七場草地私家三欄1200米嘅，咁大熱門就係原力寶啦，一面倒嘅。咁我逐隻講啦。第一，星月飛雲。星月飛雲喺上次呢，其實280場次呢，佢嗰個位第七位呢，其實冇乜犯錯嘅。咁入直路正常，佢需要有嘅，但係佢騎落去呢，佢啱啱勉強過到非凡達啦，但係受咗嘅歲歲有福啦，同埋天星都可以過翻去嘅。咁歲歲有福係爭啲都過埋佢嘅最後嗰幾步。咁我自己覺得失望嘅，因為佢呢個位理應該要好過天星嘅，但係天星都可以過翻去，所以就算你話今場其實佢形勢方面啊，佢都係135磅個檔位移出咗。咁復貨都有操翻嘅阿韋達，但係我自己覺得隻馬未跑得翻啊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哋買4重4年先考慮咯。如果 Q 嘅話，我唔會拖嘅。咁跟住第二啦，關鍵所在。咁隻馬呢單跳嘅，佢贏完嗰鋪呢例冇嘅，咁所以呢，上場輸呢就可以抹咗佢嘅。佢要跑形勢，總之放得順。冇馬同佢鬥燒呢，佢就可以爆到噶啦。同埋呢，佢就要視乎今場啦。巴基之城、星運傳奇同超寫意究竟佢點樣同佢互動啦？因為上次星運傳奇其實都有燒下去，但係都可以贏到嘅。咁佢今季兩邊呢，都係有潘頓一面倒嘅大熱嘅，都係金少子，都係1.9倍嘅，兩場都係咁嘅。唔知巧合定咩啦？可能見到啲一面倒嘅大熱，佢就有胃口啊。咁兩鋪都係嘅，一次66倍啦。另外嗰次呢，就爆個19倍嘅。咁所以呢隻馬呢，我今次都會拖住，因為我唔知佢跑啱形勢，佢可能連原力寶都拖埋都唔出奇。好，咁跟住巴基之星啦。上季呢，喺806嗰個場次呢，其實我自己覺得佢跑到盡晒㗎啦。咁跟住佢都係險勝魅力寶區、超霸勝同埋競選先鋒耀寶。依站馬其實都係麻麻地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佢個位好靚㗎，你要見到佢跟咗第四呢個位，跟住入臨尾嗰步險勝。咁今次呢，佢其實孭131磅。上次谷草就冇跑過嘅，但係今次其實我自己覺得形勢都唔算，佢可能咬住二碟關鍵咗在後面少少咯。但係我自己覺得就個分浪啊，咁所以我都唔會拖住，等佢再跑下先啦。因為佢上場都特登想轉去谷草轉下，但係阿巴米高就亂嚟啦，亂捉啦，咁所以就抹咗佢啦。我唔知佢之後會唔會再去谷草跑啦，但係暫時我自己覺得隻馬個分浪嘅。咁跟住就4號啦，標之極光。
咁佢有3個唔好因素，同佢亦都有好嘅，但係我講咗唔好因素係咩啦？佢上場119磅贏馬嘅，咁今次加到128磅。咁另外第二個因素啦，就係上次落重飛贏，佢係3.9倍贏馬嘅。咁另外第三個因素咧，就係佢上次係晚捕捉賺翻嚟，因為頭兩段你見到係23秒60、46秒41咧，其實前面啲馬咧係你連隻八駿福星都捱到翻嚟啦，再出之後就麻麻地啦。咁跟住佢係贏得輕鬆嘅，但係有依3樣嘢咧，咁導致我今次有考慮過究竟擺咩位嘅。咁講翻佢好嗰啲因素先啦。咁好嘅因素咧就係佢轉咗文家良馬房咧，佢個體重係不斷上升嘅。佢由119幾磅啦，佢直到今次佢去到128磅嘅。咁同埋佢今季咧，其實田草、谷草、泥地都可以未甩個 Q 添。咁仲有咧就係今場佢個形勢都好嘅，因為內質咧其實一檔馬池登正常應該慢過去嘅。咁原力寶我自己計都係慢過去嘅，咁佢就可以出咗嚟先手波斯啦，跟住隻關鍵鎖在後面。咁所以到最後我排4重彩咧，我都排晒佢4個位嘅，因為佢可以贏到你唔信都得嘅，但係我自己覺得有隱憂嘅。好，跟住5號星運傳奇，星運傳奇初出贏嗰波係弱組嚟嘅。你會見到有飛來閃耀啦、領航君子啦，同埋新力好嘅，同埋展鴻威。依紮馬再出咧，其實都麻麻地嘅。咁之後咧，佢就醉咗轉彎路程啦，跑1200啦。咁又係有同場關鍵所在啦。咁佢拍咗喺隔離嘅。咁關鍵所在就依場贏咗啦，星運傳奇又大敗啦。咁之後咧，佢就試翻兩課閘嘅，但係我見佢咧，佢唔知係咪好似係想搶埋欄嘅，今次都係想。咁會唔會鬥燒啊？就我計有機會嘅，但係我點都我情願買隻埋欄好過買隻你會諗佢究竟搶唔搶到埋嚟？除非佢快過關鍵所在搶埋嚟咧，咁就有機會爆嘅。因為方家柏唔肯轉翻1000咧，佢一路報翻1200，即係再報1200啦。咁我會覺得佢覺得佢1000應該會得嘅咁樣咯。咁跟住原力寶啦，原力寶都唔係好使講噶啦，其實因為係睇下會唔會熱死嘅。如果唔係你上鋪咧206場次咧，其實步速慢嘅，所以咧寶駿可以捱到翻嚟，險勝咯，啱啱贏到去。咁歲歲有福同佢喺出邊衝上嚟啦。咁潘頓其實上鋪係好明顯係想要贏嘅，但係贏唔到啦。咁今次轉配備啦 H1 啦，綁利帶啦 H1 大頭罩嗰度咧，佢有試閘有用過嘅，但係出閘慢一慢嘅。咁希望今次出閘唔好慢啦，因為佢守到5、6位，其實個形勢好好跑嘅。因為前一鋪佢失咗，跟住上一鋪搏咗啦。咁我唔知佢依鋪點啦。正常就一定喺度嘅。好，咁跟住7號啦，競進王者。競進王者初出贏嗰鋪之後咧，就未再上名。咁但係今季咧，其實有場176場次咧，其實難追啊！呢場周俊樂同埋佢有啲內閃啊，咁所以到最後嗰1、2步咧，佢冇乜騎到。咁今次跟住上場啦，就去到1650啦，就由馬可啦，布文響埋邊咧，仲有隻有紅利啊！最後布文就由馬可啦，咁佢就慢步速嘅，咁就我自己覺得可以抹咗佢嘅。咁今場咧，呢場1分16秒8頭3段，咁佢喺後面可能1650唔到啦，但係佢就沿途3碟嘅，因為呢場咧其實連超加都可以第2，跟住競轉區第3咧，其實都係頭嗰幾隻翻嘅，除咗隻奧士同群輸得遠啦，第5啦，但係其實冇得追嘅呢場，所以我覺得可以抹咗佢嘅。咁今次咧就要視乎個步速啦。
如果星運傳奇、巴基之勝、關鍵所在同埋超寫意咧，有兩隻至三隻拍咗喺前面啦。咁佢重配翻夜馬拍檔霍雲星啦，佢係有機會鏟翻四龍彩或者位置嘅。咁我見佢有廿幾倍，我會拖翻住。咁跟住8號仍然威風啦。希威森揀騎嘅，佢冇騎隻馬池登，因為馬池登佢試咗3課閘。咁其實今季咧，佢跑咗2鋪沙田1200咧，其實都冇乜跑過嘅。第一鋪何澤堯啦，何澤堯佢留咗喺後面嘅。咁跟住入直路咧，其實佢捉住翻嚟嘅。咁雖則依組，我覺得你話佢係啱形勢啦，應該咁講。有啲馬再出都得嘅，譬如歲歲有福、偉金主啊、坎佩斯啊、方唐武士再出贏咗啦。咁顯勝高升都係，幸運星球都係，所以我覺得依組又唔係太渣嘅。咁佢失咗啦，冇乜期嘅。咁之後咧，另外上次嗰鋪又係啦，艾希威森其實個位咧一出閘攞得好靚嘅，佢攞咗波士嗰個位，但係入直路咧又係失咗啦，因為冇得騎啊，因為慢步速保進房入直路望唔到空。咁跑咗2場之後咧，佢冇認真發揮過。咁同埋我計呢隻馬咧，佢上季係贏沙田1400嘅，咁相對有氣量啦。咁如果呢場快步速都唔驚咯。咁只要唔好走3碟咧，我覺得佢有機會爭位置嘅。贏我覺得問水嘅，因為隻馬始終難贏。如果贏嘅話，上次班德禮喺谷草1200嗰場，正常你已經要贏咗㗎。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位置嘅馬啦。咁睇下可唔可以入到 Q 同原力保存 Q 啦。咁跟住9號超寫意啊，超寫意咧就係田雞加12度。我唔知佢點樣跑喎，因為如果佢肯留住衝一段咧，我覺得可以爭3-4-4嘅。但係如果佢選擇跟前咧，就有機會走3碟。咁轉彎始終路程未證明過，但係姚本輝有拍3段嘅，佢就拍咗2課咯今次。咁所以就會視乎翻田泰安點樣發揮隻馬啦。咁我4連環有拖嘅大四龍彩，因為如果拖埋佢，我覺得犯本。咁所以咧，我4龍彩冇拖，睇下佢會唔會踩入嚟對爆啦。咁跟住10號馬池登，我自己覺得隻馬個款 O.K. 嘅，外地贏1400米嘅，咁試閘都越嚟越好，就帶啲均速嘅。但係佢有個一檔幫手，咁希威森唔騎都好啦。我自己覺得4連環或者4龍彩可以拖翻，因為始終佢就算呢場快步速都好啦，佢喺外地贏1400咧，隻馬一定唔係1200馬嚟嘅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日後可以留意嘅，就算今鋪唔得都好啊。咁跟住11號鬆啲啦，我覺得未得住嘅，都唔係1200馬嚟㗎啦。咁等4班落班先咯。咁跟住之後真情1600、1800再留意都未遲，因為佢同副馬都係嗰啲幸運同行偏長嘅。咁跟住12號穿甲戰鷹，咁佢季初個鋪第4咧，其實可以嘅，輸俾同樣美麗嘉應巨星咧。依班都有啲表現，同樣美麗上咗2班啦，嘉應巨星試過有一場跑第2啦，太大精神翻谷草跑第4啦，咁跌邊嘅，如果唔跌邊正常上鋪都有機會贏咗。咁仲有標誌星河啊、魅力之福啊、艾利奧啊嗰扎馬咯。咁但係咧，佢225場次咧255啊。1200呢場咧，佢落重飛嘅，咁艾少禮一檔啦。咁當日蝕咗內欄不離地嘅，咁但係我有睇翻佢條片咧，佢網空咗，其實打落去都唔多。第4都冇咧，我係有啲覺得失望嘅。咁跟住咧，其實依場有再出嘅馬咧，譬如競進輝帆咧，再出跑13，線路滿貫再出跑第6，開心孖寶再出跑第8，耀寶賽出跑14。成績好似依組即係唔係咁叻咯，係方唐武士贏咗咯，但係方唐武士係落4班嘛，咁太子再出都跑第4，咁所以咧我稱佢未必入到 Q 嘅，就算搏都好，因為上鋪泥地咧，佢再轉去泥地咧，
我自己覺得佢都係揾路程恰對手，因為個分可能覺得浪浪地，咁所以依鋪佢好跑嘅，依鋪一定。咁睇下會唔會擺2-3-4或者3-4咯？我自己就擺3-4嘅。咁所以依場4選呢，我第一就會係原力寶，第二就仍然威風，第三就係標誌極光，第四就係勁進王者咯。就搏下依隻睇下會唔會賺到形勢爆啦。咁跟住飛數嗰度，我買咗2條飛嘅，買一條指定位置馬膽啦。關鍵所在我有排1、2、3、4，咁標誌極光都係排1、2、3、4嘅，原力寶都係排1、2。咁你會第2名就拖2、4、6、8，第3名就拖2、4、7、8、10、12，第四就係2、4、7、8、10、12，咁就1蚊轉埋1、4、8啦。咁另外買一條4連環，4連環呢就係原力寶仍然威風雙膽拖2、4、7、9、10、12，包翻隻超寫2。咁今日嘅心水就係第7場啦，大家贏多啲，多謝。